700斤啊？你睇個頭咁大，專紅啊？預訂啊？哦，係啊係啊，新鮮嘅喎。預訂啊嘛，唔係佢預訂先送過嚟嘅，哦，佢嚟咗先幫佢。係咪就咁樣生食啊？刺身嚟嘅呢個。刺身啊，嗰個海員都嚟緊嘢嘅，即係中國嘅啦喎，唔係入境唔係嗰啲。刺身海魚嚟。哦。你有冇食過啊？講出咩？中午，佐敦開過啊嘛，好喎。睇個手機係嚟嘅喎。手機咩啊？錄影啊我。錄影啊，video啊。YouTuber 啊，即係2千幾蚊啊嗰隻魚。你話買影下咯。嗌翻嚟，可能做真係日睇日。你生嘅你用生筷子咧，你呢度熟筷子嚟㗎嘛？唔係我未食佢會點㗎？嚇佢會點㗎？佢扎扎跳咯，呢隻有大反應啲啊！呢隻。嚇！或者佢想。扎扎跳咯。你直接攞個筋喎！係啦，見到佢啊嗱，見到佢啊嗱，都唔認得啊！嗱佢走啊佢走，假期咧，咪去嗰啲短線咯。佢走啊佢成日走啊佢。辣死佢嘅真係。想去玩下。冇啊 no 啊。啲啊！